新開嘅 Terminal 2。呢度有兩餸飯，真係好，喺機場可以有呢個兩餸飯食。呢度有個係往來內地嘅服務中心。呢度有間七仔，可以寄明信片返去你哋自己嘅地方，做一個紀念，有印仔係俾你吸嘅。其實頭先去完個 food court 啦，上面嗰度，咁我覺得反而呢度就舒服啲咯。上面 food court 咧比較局促，同埋啲台凳凳咧太逼傑，反而喺呢度咧可能買嘢食落嚟呢度坐仲舒服。呢度樓底又高啲，冷氣又大。呢個2號大樓非常之大，佢周圍都冇嘢嘅喎。不過呢就好多凳俾人喺度坐，可能等飛機啊，或者等人接機都好。但係真係好大好大，主要係大得嚟呢，周圍都冇嘢喎。冷氣十足，行咗咁耐，終於嚟到呢個2號大樓嘅 check in。呢度都有個美食廣場喺前邊。